咁我哋將啲雞翼咧反翻過嚟咧，切咗啲骨咧，就將佢屈整啦，好似個雞腿一樣啦。OK， 好，咁我而家咧要加翻啲調味料落去先。咁而家首先咧加咗啦呢個2湯匙嘅豆豉碎先。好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就要落呢個生抽啦。咁生抽咧，我哋要落咧就係1湯匙嘅。跟住咧，我哋紹興酒啦，紹興酒我哋要2湯匙。跟住麻油我哋要1湯匙。辣醬方面咧，我哋可以用呢一個咧老乾媽嘅呢隻辣醬啦，大概都係2湯匙左右。咁大概1湯匙啦。OK， 好，咁我哋加埋之後啦，我哋要加呢個糖啦。就大概係1茶匙到，係啦，1茶匙到冇錯。好，咁啊，所有啲嘢齊晒啦，咁我哋就可以撈下去，然後咧醃大概半個小時啦。